Hello，大家好啊！我係叫雪人嘅天陽。咁世界盃就梗係都出下片啦。哇，喂，你人哋講波嗰啲又前瞻又賽事分析，你冇嘅。而家先出條片咁樣。雖然啲蚊型 channel 應該冇人理啦，但係點解咧？就正因為我啲蚊型 channel 咧，冇得有金主爸爸啦。又唔係啲咩大型 channel 啦，咁我就冇買 pass 睇世界盃嘅。一係就同朋友睇啦，一係就睇免費 view，即係嗰啲電視嘅轉播啦。所以又唔係場場睇嘅離身。但係而家啲即係比較大型嘅戰事咧，當然都會睇啦。咁如果有留意翻我嗰個嘅 Threads IG 好似 IG 好似冇 Threads 啊，係啦，因為應該多人睇噶啦，已經算最多咁啊。咁我就話估今屆會係葡萄牙佬嘅，咁會唔會登咧？咁樣，因為尋日都終於叫32強出咗線啦。同埋其實最想講呢個真係小事啊，最想講係球證，因為即係今屆咧，我覺得幾特別嘅。梗係嗱聲新鮮熱辣出下片先啦。可能今次啲就有人睇咧，跟住係嘛。咁我覺得今屆個球證嗰個執法水平咧，就終於都追近英超啦。就一樣咁屎啊！即係我唔知大家睇今屆世界盃咧嗰個感覺，有冇覺得係球證咧係吹得好乸差，係直頭屎嘅程度啊！係啊，基本上大好彩就係次次都係 VAR 介入之後咧就糾正翻咁樣。係啦，係好多判罰，一係就有爭議啦，一係就判錯啦。你有爭議都吹佢唔脹噶啦，因為球證而家亂吹係冇後果噶嘛。係啦，你永遠都唔知佢到底今次係條舊例啊咁寫，即係球例戇鳩已經本身噶啦。球證戇鳩就係你唔知佢點吹嘅。佢可以引用，可以唔引用，然後引用嘅條例有好多係我可以根據球證主觀判斷嘅，係啦，即係 even 有 VAR 都好啦，佢可以睇可以唔睇噶，一係就冇劃線啦，好似即係嗰球係瑞士定邊球啊，又越位又唔睇咁樣啦，即係你出去唔讓嘅，我即係變咗係。永遠球證嗰個執法尺度咧又主觀啦，條例係仲要係再要保護球證，再賦予佢更高嘅權力嘅，係你唔會去，佢係冇去收緊，去點樣保障翻啲球員啊、公正性啊、賽事啊冇嘅，佢係繼續保護球證咯，係啊，即係你亂吹啊，有爭議啊，唔緊要啊，最緊要消除咗個爭議啫，係啊，就你講乜都啱晒，咁咪冇爭議咯，係啊，解決提出問題嘅人啊，好嘢。最受矚目嘅其中一個啦，就係呢個雲尼斯奧斯呢一個發癲嘅球員啦，就係咪都還歧視佢？佢由出世嗰一刻已經俾人歧視噶啦，就話係呢個，但係呢個都覺得有好處嘅，就係你揞口，即係你遮住口屌到尾咁樣。喂，咁冇追溯嘅話咧，就係有啲難搞嘅，即係勉強算係一個幾 或者 OK 啦嘅條例。阿米朗好趣致嘅，最新就係啱啱阿瓜多爾係嘛，阿仙卡比又係。我唔知係咪踢阿仙奴嘅，有啲即係阿仙奴不嬲有爭議嘅地方，就係佢哋好有爭議啦，係啦。阿仙卡比人唔知踢開阿仙奴係咪？即係大家都知你第一次睇嗰條片，你可以抄翻我以前嘅片睇，我就唔係好似阿仙奴嘅，即係個作風，我唔係咁同意啦。我唔係話唔勁啊，勁唔勁有呢啲成王敗寇啫。你贏冠軍咪勁咯，冇得話你唔勁嘅。但係係咪有爭議咧？或者中唔中意我可以唔中意啊嘛？係咪？阿米朗就揩咯，係啊，唔知佢做乜。即係條例啱啱出，我都強調噶啦，佢偏偏又試一鑊咁樣，佢中意啦，或者足總中意啦，唔知咩事啊，總之就佢係即刻新鮮事出，即刻奶，我覺得呢個就還好嘅。呢一個又係阿米朗第一場呢場我有睇嘅，球證其實都出麻麻地嘅呢場，我覺得係啦，即係其中一場出得差嘅。咧就係話美國隊嘅球員就犯規，本身就執咗張黃牌俾佢。
咁之後咧 VAR check 翻就話，喂，唔係喎，條友冇犯規喎，插水喎，係啊，米朗插水喎，咁樣。咁啊，理論上就好似 VAR 呢個時候咧就冇得介入嘅，因為你插水就唔係一個嚴重嘅犯規，去到 VAR 可以提醒球證到。但係咧就有條新嘅條例，就係呢個 mistaken identity 啊，就係呢一個認錯人。咁佢就話，喂，認錯人啊，黃牌唔係俾呢個，係俾對面。咁啊呢一個嗱，佢另一個角度嚟講咧，佢係令到公正咗，因為佢插水就 clarify 翻，就話，喂，唔係睇翻條片，喂，係真係佢係有插水喎，人哋冇犯規喎咁樣。但係咧，如果亦都有爭議嘅位咧，我諗就係如果你可以延伸出去嘅話，如果係冇一啲嘅犯規，然後 VAR 唔可以介入嘅，但係即係佢唔可以介入條嗰個定義或者條界線喺呢度，就一定有個原因啦。咁但係如果你過咗，咁變咗好多嘅界線係，你係咪可以用另一啲方法去 bypass 咗佢咧？咁啲條例咪冇意義咯？條界線定係做咩咧？係啦，咁有爭議嘅地方我諗係呢度啦。但係其實我又冇詳細睇嘅，因為即係你有冇爭議啲好死，同埋你好似我開手話齋，你本身球證啲執法都好主觀噶啦。你 VAR 劃唔劃線，同唔同球證講，球證睇唔睇都係咁主觀噶啦。即係你話唔係，甚至全世界都唔係，佢話係，你吹唔漲噶。你話我事後睇翻，雖然疏個年咯，停咗呢場賽咯，佢冇後果噶。佢咪就出翻嚟吹停2-3場咯，或者殺個冧咯。罰錢啊，停賽啊，炒佢啊，唔會咯。唔係罰錢唔知有冇得停賽咯。你唔准吹世界盃啊，咁啊下屆吹咯。世界盃有幾多場啫？即係錢即變相罰錢啦，即係停職啦。咁 whatever 啦，唉。咁啊呢一球咧就我覺得呢場我冇睇嘅，因為時間唔啱啦，即係我都講明唔係場場睇嘅。但係咧就有爭議嘅點咧，就係話阿麥巴比嘅身上嘅，好似係佢俾人侵犯咗，跟住冇吹定係點樣？好多嘅，即係我睇過幾場嘅，例如分組賽呢個突尼西亞對日本嘅嗰場啦，跟住比利時贏紐西蘭大勝比1個場啦。頭先我講過美國開即係第一場嗰一場，但係喂球證咧係真係追得好差嘅，即係一啲明明好低級嘅或者好顯而易見嘅判罰咧，佢可以判錯晒嘅，即係或者判得好有爭議啦，或者咁樣講啦。但係就永遠最後就係要 VAR 去介入，跟住就先至 check 翻，原來冇嘢，或者原來應該點樣判，係好似好球證俾人嘅感覺就係得啦，係是但啦，橫掂大鑊嘅咪 VAR 咯，咁大鑊我是但啦，我話事啫嘛。即係呢一個咧方向咧，我覺得係好危險嘅一個跡象嚟嘅，係啊，因為你球證過度呢個就係科技發展其中一樣嘢咧，就係你過度依賴咧，就變咗嗰個 standard 咧。對人嘅要求嘅 standard 就下降，係啦，咁係咪好事咧？同埋你最慘係你知 even 有呢一啲嘅科技去保障球證主觀角度判嘅嘢咧，係爭好遠嘅。即係好彩嘅就係話我可能科技介入咗之後，判翻啱嘅。咁喂，你球證個權力咁大嘅時候，你依然咁多嘢可以主觀嘅。喂，就算即係好似 VAR check 到係有犯規或者冇犯規，佢介入。個球證死都唔認唔制唔理，你吹佢唔漲喎，呢下先最咩啊嘛？我即係覺得變咗冇後果係一個好危險嘅事啦，係啦，球證亂吹，即係英超嗰度其實我講過幾次啦，但係就即係有啲蚊型 channel 而家就片觸及率真係好低啦，咁樣就冇人理咁樣，係啦，whatever 啦，不過。當然啦，你話會追溯翻又好麻煩嘅，咁當然有佢麻煩嘅地方啦。呢一啲一定係足總諗啦，但係足總諗唔諗咧，搞唔搞咧，就佢中意啦。你永遠都唔知佢諗乜。好啦，咁咪講下葡萄牙啦。好，爭議嘅點嚟啦，我又要放飛自我啦。
即嗱，講明先啊，我就 C 朗 fans 嚟嘅，係啦。咁但係咧，我覺得葡萄牙有機會贏咧，就唔關 C 朗事嘅，因為葡萄牙同法國咧，應該就係最大嘅熱門。點解咧？因為應屆嘅歐聯冠軍咧，主力幾乎都係呢兩個國家嘅國家隊嘅主力，奧斯文丹比利啦，跟住巴魯卡。跟住葡萄牙就有域天拿啦，跟住利維斯啦，係啦，即係我覺得呢一啲會係一個令我覺得係有呢個實力去到贏嘅位啦，係啦，即係你諗下葡萄牙嗰個呢隊波對近年嚟講咧，係即係嗰個三線嗰個實力咧係最平均噶啦，即係曼城個中堅迪亞斯啊，跟住閘位咧又有即係戴洛今季喺曼聯踢得唔錯啦，係啦，跟住中場線有巴黎嘅中場，即係應屆歐聯冠軍級嘅中場啦，咁前面又有呢一個車路士嗰個尼圖好似都喺度啦，跟住 AC 米蘭嗰個里奧啦，咁啊前面有 C 朗啦，同埋呢一個好似又係仲係喺巴黎嘅，但係已經俾阿丹比利撳住咗佢嗰個高美斯啦，唔係拉莫斯啊，之前拉莫斯係啦，就係呢場後邊入波嗰個啦，咁其實算係比較平均啦，係啦，咁啊 C 朗4其實就佢踢沙特都係 keep 態嘅啫，係啦。就你話哇沙特都唔係好勁嘅，咁沙特啲球星都唔算少噶啦，即係呢幾季都即係而家都有啲走翻啦，但係都唔算差噶，大佬諗下上41歲大佬，即係你話佢哇佢已經唔勁啦，又唔夠氣又唔成，咁咪換佢出嚟咯，而家上場對於魚腩就話俾佢踢啫，咁呢場都換咗出嚟啦，係想點啫？摩迪都40啦，你又唔屌摩迪對面配你成37。你嗰啲你唔屌，高路斯都踢到30尾㗎，嗰屆佢拉屎嗰屆世界盃，佢都係拱佢出嚟破紀錄啫嘛。你呢啲喂，即係呢啲你又唔屌？喂，你大佬真係你嗰個拉莫斯咧，雖然就後備入波啫，但係咁即係後備料嘛。你球隊都踢唔到正選，你有個 C 朗喺度，梗係揾 C 朗啦。咁啊，即係 C 朗係原罪噶啦。首先 C 朗做咩都唔啱嘅呢球咁大家可能啱聽啲啊，即係如果唔中意 C 朗嘅話，但係你前線嘅牽制力咧，你葡萄牙好難唔出佢嘅。即係你首先你對面都有個30尾、37啊、40嘅做主力啦，咁佢前鋒係真係冇乜癮啊嘛。咁啊，你睇翻佢越位唔知60幾分鐘啊，好似佢越位嘅呢球入球咧，你睇佢個功架咧係。即係其實佢控到波，即係走到位控到波都入到嘅，即係佢個控球射術都仲喺度嘅，係啦，即係你話喂屌，即係佢41頂住晒隊波，又要人餵波俾佢，咁前鋒最好就唔使人餵波啦即係你話即係要人餵波俾佢咁一路都又唔係踢得好，而家先。即係啲41歲啦，又唔退又唔成咁，40歲都唔退嘅球星好多啊！即係你係要揀個屌嘅咁唔關 C 唔 C 朗事啊！你唔中意 C 朗啫，跟住就12碼咁啊入咗世界盃淘汰賽第一入球啦！咁佢都係唔啱㗎嚇。41歲咁樣先淘汰賽先入第一球，仲要12碼，總之12碼呢下咧就真係唔係冇睇嘅。咁加上以佢呢個級別嘅球星，即係加上大家最唔中意佢嘅就係佢呢份佢對自己嗰份自信啦，同埋即係你兩睇嘅，即係可能我哋啲 C 朗 fans， 我覺得佢有承擔啦，因為佢呢個級數嘅球員就。佢將啲壓力孭晒喺自己身上，去 carry 晒，去 carry 呢一隊波，咁變相對其他球員嚟講咧，可能係好事嚟嘅。你冇話哇，有下執波俾人要大家捧佢，但係你有咩屌咪屌佢先啦，唔會屌我噶嘛，咪大佬係大佬啊，冇咩咪佢出去俾人屌啫嘛，可能對其他球員係有減壓㗎，你吹啊，咁即係當然你唔會咁諗啦，因為你想屌佢啫嘛，咁。
你射12碼唔係易射嘅，係啊，真心你仲有喺世界盃淘汰賽，點解當時12年車路士贏歐聯會射12碼，杜巴射最尾嗰個咁緊要啫？你啲腳分分鐘就係影響你代表嗰隊球隊，無論國家隊定球會啦，入唔入就係呢鋪嘅。佢好似喺16年，佢都係帶隊波入去噶，即係講翻呢一個咧，即係大家又要屌就話，決賽又唔關佢事，又冇份，咁最好佢決賽唔踢嘅話，就成季出成個賽事都唔領關佢事啦，係啦，佢唔係呢一隊波其中一個嚟嘅，係啊，咁 whatever 啦，你中意啦，係啦，咁就話喂。射12碼先咩？之前又唔見入到咁首先佢小組賽係有入波嘅，同埋小組賽都係世界盃嚟嘅，係啦。咁喂，淘汰賽壓力唔同喎，係咁無可否認，佢以前確實係表現得唔夠好啊，係啊，冇得唔認嘅，亦都唔諗住唔認啦。咁淘汰賽嘅時候，你諗下佢後生啲嗰陣時，02年唔講啦，唔後生。咁06年開始，佢當時喺踢緊曼聯，就未去到大爆發期啊！佢07、08年就再升一級，再勁一個去到真係頂級球星嘅嗰個級別啦，係啦。你可以話唔係嘅，你中意啦。咁咧，但係佢去到嗰個位，諗下當時佢係踢翼鋒，佢就唔係一個未成熟嘅翼鋒，都冇得否認嘅。係啦，佢即唔算話非常之，即係你話攞大家最其他即係唔中意斯朗嘅人最中意嘅美斯啦。咁佢又唔似美斯咁可以 carry 到一隊波嘅，係啦，即係佢唔係呢種踢法，佢係一條進攻點嚟嘅，佢係負責衝刺入波嘅，即係其實佢都會助攻嘅，即係大家要留意，如果會留意下嘅話，係啊，佢係有助攻嘅，係啊，咁但係佢唔係一隊叫做。好似美斯咁帶動成隊波嘅嗰種大隊波，係啦。咁06年佢又唔勁啦，即係佢都唔係一啲話一開頭好有才華，但係唔係一開頭又表現好好，即係佢唔似美斯啊，甚至係麥巴比啊呢一啲好後生廿頭就已經 carry 大隊波，佢都廿中後先開始爆發嘅，係啦。不過佢到爆到而家40咯，係啦。咁佢踢法上首先就限制咗佢啦，跟住咧。再踢嘅時候咧，佢去皇馬咧就已經轉型咗一個叫做 finisher 啦。咁佢負責最後一腳嘅。咁你負責最後一腳嘅人，你又唔係串聯，即係佢又唔係哈利簡尼啊呢一啲佢可以回後串聯嘅嗰啲，你就係點俾佢，佢都可以幫你入嘅。咁但係如果你對波俾唔到佢，佢又真係入唔到嘅喎。係啦，咁。變相你可以話，哇！佢唔夠全面啦，佢唔可以回後，好似美斯咁帶埋對波，帶個波上去啊，梳理進攻啊，跟住自己入埋啊。咁佢唔係嘅，但係佢踢法嘅全面性咧，係真係唔夠美斯嚟嘅，因為佢帶唔到對波嗰個成個進攻嘅體系，但係佢係即係佢唔可以發起呢個攻勢咯。為球隊，但係佢為球隊終結呢個攻勢咯，即係屌佢做咩？唔係嗰種終結，係真係入咗嗰種終結啦。佢入球能力嘅全面性係會高過美斯啊！頭錘左腳右腳，咁美斯左右腳之後球錘咧，美斯攝位係 OK 嘅，即係佢可以喺適當嘅位置頂到個波。但係你要講制空力呢樣嘢咧，咁C朗嘅即係 C朗出名跳得勁高噶啦，咁彈起上嚟成3米零，好似唔記得咗，有冇3米啊？唔記得咗。咁佢個彈跳力加上佢嘅制空力咧，係入球能力嚟講係全面啲嘅，係啦。咁如果隊波真係帶動唔到攻勢嘅，即係叫做你餵唔到波俾佢嘅，你餵得俾佢，佢幾乎可以幫你入晒。但係你餵唔到俾佢，佢就冇用噶啦。咁佢就係呢類型嘅球員。咁佢勁嘅就係呢樣嘢嘛，咁你要攞一啲好似美斯咁樣嗰啲咁樣嚟到去同佢比嘅，咁 sorry 咯，咁佢真係唔勁噶，你唔好同佢比防守，屌唔夠雲迪克勁啦，雲迪克夠幾多球波啊？封鎖幾多球啊？跟住好似啲龍門咁樣，幾勁啊！人哋救晒波，一球都冇救過，係啊，佢一球都冇救過。
即係但係你話喂唔係喎，咁進攻噶嘛，咁大家唔係 C 朗係美斯咁樣，大家都不嬲咁比啦。我覺得就冇得比嘅。你調翻轉你試諗下，如果一隊波有傳承嘅美斯同傳承嘅 C 朗，其實佢哋打係啱晒嘅。我話時齋，其實我曾經有講過啦。你諗下，如果美斯喺右路回後來接，C 朗喺左路入攝，美斯係任何一個助攻，C 朗都可以幫佢入晒。然後調翻轉，如果 C 朗拉開有啲人，美斯一個人可以扭入去，其實佢哋先係最 perfect match。但係你永遠都係攞佢哋兩個比啫嘛。係啊，咁冇得比喎。你諗下葡萄牙以前阿費高退落嚟之後，青黃不接，其實就係 C 朗一個人頂住咯。但係佢根本就係一個矛，而唔係一啲帶動進攻嘅人。你想佢做啲咩啫？佢咪就係變咗葡萄牙再一路入唔到波咯。16年贏到，其實都好犀利噶啦。即係歐國杯係啦，咁不過你唔計就隨便啦，係啦。咁啊，我希望今屆三線實力平均啲嘅時候，佢可以有機會啦，但係希望我唔會登佢啦，係啦。咁啊，即係而家佢都呢個係一件好事啊！你諗下，一個真係後備而又交到貨嘅拉莫斯，咁啊80分鐘 C 朗唔夠力啦，咁咪換落嚟咯，換一個好有能力嘅後備中鋒出嚟。咁我係後備料啦。你可以調翻轉嘅，揾佢出先啦，跟住施放儲力之後，或者有啲咩嘢咁啊，C 朗即係頂到壓力頂到嘅，你後半段下半場咁樣換佢出嚟，冇話唔得嘅，即係 C 朗夠體力去應付嘅，即係如果本場或者今場咁樣踢大半，跟住換佢落嚟，咁啊，即係每一個球員都有用法嘅，咁佢都唔係唔制啊。係啦，咁啊，你可以話佢閪面啊咁樣，其實佢平唔制食屎啦，咩12碼咩平拉度咁樣，係最好美斯冇入過12碼啦，係啦。咁啊又回應翻，又勾翻轉頭啊。咁啊話後尾有爭議啊，即係因為尾段咧，就即係葡萄牙入波啦。跟住咧又話克羅地亞明明追翻噶啦，黑哨吹翻轉頭。咁啊嗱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咧冇乜得爭議嘅位咧，就係因為係塊晶片偵測到佢有掂，即係呢一啲係即係你都可以揀話喂，擺明做馬啦，整到佢個晶片話着咪得咯，或者佢話着啫咁樣係啦，咁啊最好全世界其實一場假波都冇㗎，你要知道嚇。咁啊，仲有呢一啲嘢，即係首先係你吹佢唔上啦，第二就你唔中意，你咪覺得係咯，係啦。你中意嘅可以覺得唔係，係咪？係啦。咁但係你如果你第三方嘅呢啲即係科技呢啲數，即係呢啲好數字性嘅嘢啫，佢可以非黑即白噶啦。即係你好似特曲咁樣出嚟個 result 唔係 true 就係 false 噶啦，咁佢 true 嘅，咁佢唯有話係嘅啫，唔通你調翻轉嚟講咩？咁啊，同埋我想講咧，如果真係黑哨嘅話咧，係好簡單嘅咋。葡萄牙入波之後，你諗下，葡萄牙入波之後咧，克羅地亞嗰個，因為克羅地亞係一隊好有人性嘅球隊啦，係啊，好即係一個好有韌力嘅，佢會真係會搏到最後一刻嘅球隊嚟嘅。越後咧，其實越唔夠克羅地亞砌嘅。我當佢保持10分鐘啦。如果嗰陣時喺葡萄牙贏緊2-1嘅，你留意翻，佢去到10分鐘，佢即刻吹完場雞啦，使乜仲補多俾你啫？佢克羅地亞係12分先補到12分先入波喎。我使等到嗰陣時先黑手吹咗你個波，10分鐘我係完場啦，嗱聲完啦，贏緊喎，我同你搏，即係我覺得你要話即係我覺得批評C朗唔夠全面啊，或者佢霸道啊、獨食啊呢一啲嘢，我覺得都有啲嘅理據嘅，我即係好難話你唔啱嘅，只不過啲觀點與角度，我覺得唔係嘅，你可以覺得係嘅。或者，但係你去到一啲位又話喂，C朗幾又話啲廢啊、剩啊嗰啲就即係或者又話阿哨啊咩啊個人品咩啊咁。其實我覺得 C朗同美斯人品都好好嘅，即係你表現出嚟嘅嘢，你留唔留意到一件事，你唔留意我吹你唔脹，即係我覺得係戇鳩係啦。但係就你話黑唔黑哨呢一啲咧？你話有啲英超嗰啲咁樣執法執到咁樣咧，就
真係有問題嘅。但係呢一樣嘢你諗下，你都諗清楚，對佢冇利啊嘛，對葡萄牙有乜好處啊？你越後克羅地亞入球嘅機會率越大，我幾乎而家幾乎真係入埋啦，係啦，咁對葡萄牙有乜好處啊？我使乜等你入咗先吹走你個波啫？我直頭唔俾你入咪得咯，吹完場啦，即係我覺得你又好戇鳩呢樣嘢。咁啊，希望就咁講啦，因為我覺得三線實力嚟講，就即係當然啦，可能中國登鬼咗佢啦，咁啊，可能下場對西班牙又輸 Q 咗啦，係啦，但係就。又唔係一定冇機嘅，因為好多時最後贏世界盃冠軍嗰隊就小組賽又踢得麻麻地啊，第一場又唔係和輸啊，跟住下賽一波一碌啊，但係一波一碌就係入啦，就係贏啦，咁樣就都唔係冇機會嘅，就你當我打完飛機先 FF 下啦，係啦，咁啊，即係上屆都有啲人話哇做俾美斯啊，咁今屆做美斯咁都唔奇啊咁樣，但係就你話。踢出嚟個表現最穩陣咧，就似係法國嘅，其實係啦。咁希望就葡萄牙係可以最後有呢個機會啦。咁啊，即係呢個 AI Gen 啦，當然係啦。你咪當我打飛機咯，冇所謂。即係最後都係純粹整張圖攞嚟擺下啫，係啦。咁可能最後我唔記得睇完走線係咪法國啊？會唔會對到法國咧決賽？咁啊，如果真係咁樣贏到法國就見啦嚇，即係。牌面上都有得踢下嘅，但係踢出嚟嗰個控場嗰個叫咩啊？統治力就唔係好夠嘅，係啊。客觀啲講翻，即係咁啊係咁噶啦。我啲 channel 咁啊，又唔係啲大 channel，又唔係多人睇，咁我放膽啲講啦。咁你可以俾個 like 或者 dislike 咁樣啦，係啦，可以留言鬧我啦，即係我話事齋咁啊，你可以留言討論啦。咁啊，唔好互相攻擊啦，可以攻擊我啦，係啦 ，OK 嘅。咁啊，我 Fred 都成日俾人屌開啦，係啦。講真，阿仙奴咧啲阿狗衝晒入嚟屌啦。嗱，唔係阿仙奴球迷啊，係阿狗啊，講明先啦。阿仙奴嘅球迷冇問題，好似余文傑呢一啲冇問題噶。係啦，即係你中意阿仙奴唔中意阿仙奴咯。我中意平時睇傑青都係阿仙奴球迷嚟嘅。咁但係你阿狗就阿狗噶啦吓。咁啊，中意就 share 出去啦，多啲人一齊鬧我都得噶。係啊，佢可以 subscribe 噶。即係如果你真係有人睇嘅話，可能有人同意我咧。係啦，咁啊講咁多先，再見。